18歲小童謀殺案今日喺高等法院度開審啦。我唔希望呢單案令到外界對呢個升職有負面嘅評論。開庭。連我自己都冇諗過，我會喺人生最巔峰、最值得慶祝嘅時候，作出一個咁重要嘅決定。本席批准律政司撤銷被告人高成斌控罪嘅申請，控罪正式撤回。我犯嘅錯就由我去承擔，要阻止下一個惡魔少年嘅出現，就要由源頭着手。少年法庭嘅聆訊程序咧，同公園唔一樣。我庭有我規矩。咁你真係玩我啫，仆街！判被告入更新中心。少年法庭嘅原意係教多個情啊嘛。唔講啊，仲以為自己係高院審緊殺人犯，你一刀一刀咁樣斬落去，你覺得好開心係咪咁啊？收聲啊！法庭就係揾真相嘅地方，我知道我自己做緊咩係啱嘅，咁就得啦。如果你真係咁唔中意啲細路，你根本就唔應該主動申請調去少年法庭。班細路而家唔教，你將來先嚟阻止佢哋，就已經太遲啦。我知道你有份欺凌佢，始終你同邱天雪嘅關係同兩母女冇乜分別。如果你係都要堅持繼續審落去，我就會將條片擺上庭，以你有表面偏頗為由，申請正式撤回法官。我唔理你有咩證據，我真係好失望。呢度唔係法庭，我唔係要同你拗啊！我要我女承認冇錯，我而家當緊你個女啊！我不停咁做嘢，不停咁做嘢，因為我唔想諗，唔想面對，唔想接受，我唔想係我親手放咗個蛋。